Hello，大家好啊！歡迎大家嚟到美好人生研究所。你好啊，威哥。你好啊，雪梨姐。點啊？近排心情好冇啊近排心情 OK 啊？OK 係嘛？即 OK 啊係都生活愉雖快。然天氣咧就麻麻地啊。天氣啊，我諗我哋播出嘅時候咧，天氣可能係好好都未定嘅喎。哦，咁啊係。係咪？因為我哋而家咧，即係啲邊重複又重複咁樣。重複咁樣。其實我哋咧呢段時間咧都好多落雨啦，好黑雨啊、紅雨啊，都發生喺我哋嘅哇！而生家真係，活裏邊。而家啲天氣真係好難好反常，預測下喎。係啊，冇錯啊。真係好鬼勁。即係咧，原來咧人生都係一樣㗎。人生直頭係起起落落添啦。咁你平時會唔會覺得對自己有啲要求咁樣嘅咧？要求就當然有啦，即係如果有陣時做啲工作啊，或者係各方面嘢咧，對自己要求高啲嘅，我都會有陣時。咁對件事都會好啲。咁你會客戶都覺得好大壓力咧？哦，某程度上有，唔係應該咁講，睇嗰樣嘢係咪自己興趣先。即係譬如拍片係咪你興趣？拍片係我興趣啦。其實我唱歌 tune 聲啊，都係興趣。搞下啲 effect 都係我興趣嚟嘅，係啦。其實咧，三 man 啊，係啦。咁其實咧，今日想同大家講啲咩咧？就係我發覺咧，原來有好多人咧都唔識得對自己好啲，對自己好啲啊，點關心自己多啲，關心自己好啲，係啦。即係你會唔會關心自己多啲啊？定係關心你身邊人多啲？你覺得自己？關心自己死啦！我成日都唔好關心自己。就係呢樣嘢咯。其實原來我哋咧關心別人有陣時都會嘅，係嘛？即係你嘅至愛親朋一定會關心多啲。咁當然啦，都會了解嘅，係啊。咁同埋一樣嘢，我就想問下啦。你自己本身咧對自己咧有冇對自己做過啲開心嘅事係關於對自己嘅咧？開心嘅事係關於對自己，例如咧，譬如買啲禮物俾自己啊。我呢樣嘢我成日都會啊。咁你買開啲最貴嗰樣嘢俾自己係乜嘢？哇！你問埋呢咁嘅問題啊？係啊。最貴嘅嘢咪咯。咪係啊。一啲音響嘅設備。阿威哥好多咪。其實今日咧，我主力想同大家分享一下，就係話咧，其實有好多人咧對自己太過要求高啦，甚至乎咧成日都有啲懷疑自己啊，有啲咧又覺得做過啲嘢會後悔啊，令到自己心靈上都好唔開心嘅。咁我哋想睇下有啲乜嘢可以令到自己開心啲，令到自己正能量多啲嘅嘢。咁即係今集嘅 topic 係講對自己好啲咯。對自己好啲喎。咁啊唔知道聽眾們咧會唔會都係對自己好啲嘅人啦？咁其實咧我咧本身咧係一個對自己唔係幾好嘅一個人嚟嘅。點解咁講咧？我諗我由細到大嘅經歷啦，我係通常都係照顧人嘅。同埋咧，有好多人好自動自覺咧，有時就會嚟揾我噶啦。哦，咁你強啊嘛？唔關事嘅，而係即係可能我不嬲都正能量嘅，所以有啲朋友啦，有時啲客戶啦，有啲咩唔開心啊，都會同我傾訴。哦，呢樣嘢我都覺得係。但係當傾訴還嘅個時間耐咗咧，其實對於我嚟講都好攰。唔係應該咁講，咁你即係啲客戶或者啲朋友會覺得你識嘢多啊，係嘛？見嘅嘢多，我諗係因為遇過嘅一啲問題比較多啲，都係嘅，都係嘅。如果有機會同大家分享下咧，即係我個經歷都幾多嘅。咁最重要咧就係可以講10集啊，真係。你有冇覺得平時你有冇覺得自己嘅心好攰啊？心好攰啊？同身體攰唔同㗎喎。會啊，即係可能啲工作壓力啦，或者各方面嘢咧，令到身心疲累，呢個係嘅。思想上面嘅疲累。會唔會係咧？係太過在意人哋點睇你啦？第一，又會覺得咧自己咧懷疑自己嘅能力係咪真係咁多啦？呢個我有。甚至乎你追求咗好多嘢，到而家都未得到啦。呢個有嘅。其實我某程度上有陣時都幾在意人哋點睇我某啲嘢。其實唔係幾好嘅，咁咪唔錫自己咯。我都知。咁所以控制唔到。係啦，咁我都明白嘅。大家咧都有一啲嘅情況就係，我做一樣嘢，希望等人欣賞下我啦。又可能咧就係要你唔欣賞我咧，就覺得好似白費心機啊咁樣。即係我哋拍片啦，講真，我都希望你哋欣賞我哋嘅。咁當然啦。最重要就係一定要訂閱啦、分享同埋 like 我哋。記住訂閱。同埋咧，如果你想聽啲乜嘢咧，可以留言俾我哋。係啦，其實今集最重要，我就想同大家去令到你會舒服啲。係。你做人會做得開心啲，去研究一下呢一個嘅 topic。其實而家都重要，因為咧今時今日呢個社會咧都比較壓力大。咁其實你點樣去識得懂得去幫自己放鬆，同埋咧係正如你頭先個 topic 所講，對自己好啲。冇錯。呢個都好重要啊！如果唔係咧，就成日有時去到某啲位咧，轉咗牛角尖，即係
喺個框框裏邊跳唔翻出嚟。同埋咧，人有一個情況，我諗大家都會發生嘅，就係話咧，你會不斷去追求一啲嘢。哦，都係㗎。但係原來你係唔需要嘅。所以頭先就正如你所講，可能有啲人對某啲嘢特別要求高咯。即係其實咧，我覺得大家咧要學識一樣嘢，我哋都要學嘅咧，就係你去追求一啲嘢，其實最重要睇下究竟係咪自己需要嘅嘢。睇下點。係咪好似好空泛咁？好空泛喎，但係有陣時我都明白你講乜嘢嘅，即係可能你做多咗嗰樣嘢，其實係唔需要啊。嗱，做多咗，仲有一樣嘢咧，呢樣嘢咧，我又想同你講啦。阿威哥咧，其實就好在意人哋咧對佢做出嚟嘅嘢咧，究竟滿唔滿意嘅。呢樣嘢係嘅。嗱，其實好多人都會有嘅，就係話咧，我哋做嘅嘢希望人哋欣賞啦，或者咧我哋所做嘅一切咧，都希望人哋去認同啦咁樣。咁但係有一樣嘢就話，其實人哋認唔認同你，同埋在唔在意你，係人哋嘅問題啊嘛。咁當然啦，控制唔到噶嘛。咪係咯，咁所以有時有啲嘢咧就係唔好咁在意人哋點睇自己，最緊要自己做啱嘢，或者甚至乎我冇做錯任何嘢，我冇對唔住任何人，我個生活就會自然會舒服。有陣時我係會譬如做啲嘢出嚟，我會問人哋：喂，呢樣嘢點啊？嗱，呢樣嘢正常嘅，呢樣好嘅，好嘅。係啦，但係有陣時我又會好介意人哋。應該咁講，我係會接受批評嘅。不過有啲可能有啲説話有啲唔好聽嘅時候咧，就自己有啲會唔開心咯。其實你冇發覺把口生喺人哋度，人哋講咩你改變唔到噶嘛？明㗎，呢樣嘢我一開始咧開始吞翻我自己嘅心態。係啊，同埋人好得意嘅，又會即係人人都會嘅，就算我哋都會嘅，就會可能咧就會睇人哋一啲唔好嘅地方。係。其實我哋都要學識睇人哋啲好嘅地方。咁自然咧就會好好多，真係要啊，係嘛？唔係應該咁講去學，應該咁講學識點樣去睇一啲人哋好嘅嘢，去幫自己去更加進步。所以咧，其實最重要一樣嘢就係你唔好太過勉強自己去做一啲你自己唔想做嘅嘢啦。第一，係。第二咧就係咧唔好太過在意人哋點樣睇你。係。咁你個人生就會舒服啲。都明白，尤其是而家呢個網絡世界咧，除非你真係完全地唔 post， 即係如果你 post 得嘢咧，你就真係要。唔好太在意人哋去點睇你咯，或者係俾啲批評又好。其實我哋都接受批評㗎，因為我哋講真啦，我哋拍 YouTube 都係想大家開心啲，想大家正能量多啲，甚至乎我哋又可以學到嘢多啲。係啊，我哋其實都不斷學習緊。咁所以喺因為情況底下咧，我都希望咧可以做多啲嘅資料搜集啦，令到大家都喺我哋呢個頻道裏邊咧會知多啲嘢。係啦。咁最重要咧，嗱，仲有一樣嘢，我又覺得第三樣都重要嘅咧，就係要笑多啲。你笑嚟睇下，嗱，笑一笑，世界更美妙。呢樣嘢都好重要。其實咧，人好得意嘅，你要用身體嚟帶動嘅情緒。嗱，人好得意，當你苦口苦面，你試下苦口苦面嘅樣，喂，都醜樣啲，係醜樣啲，醜樣啲嘅喎。但係如果你笑多啲，你自然你又會。呢樣嘢我開始學到咗係，因為咧點解嗱？譬如話你嘗試去返公司朝頭早，你笑一笑早晨咁樣，其實都唔同啲啊。但係你唔好咁假，即係唔係假嘅，唔係當然係發自內心啦。你唔可以咁啊咁啊唔得，就周星星咁啊，咁唔得。即係你係發自內心嘅，即係同你個即係由心嗰度由愛而來咁出發。其實咧，我哋想要開心嘅原因就係咧，可能有啲唔開心，但係如果我哋笑咗，你自然嗰個身體係帶動咗你嘅情緒係向笑嗰方面嘅。係咁咧，所以咧用身體嚟帶動你一個好嘅情緒咧係 work 嘅。係，另外就話咧，人哋見到你笑容滿面啦，其實都中意同你傾偈。冇錯啦。咁你自然會吸引到一啲開心嘅嘢喺你身邊。係啦，係啦。其實真係你諗，我哋成日話老友就有咯。係啊。即係你個老友嗰樣嘢，你自然就有啦。不如你個身體去帶動你笑，笑完之後你個腦又覺得係真係開心咗喎，咁你個人自然又會開心。呢個係真係事實嚟㗎。係嘛？咁你近排係咪笑多咗？近排我笑多咗，係嘛？係咪都笑先？所以有人讚你靚仔咗，係嘛？但係我就唔係好覺咯，都係靚仔嚟嘅。開心就重要嘅，開心嗰種靚仔咯。同埋咧，你當你笑容好啲咧，咁其實身邊人咧都會係俾你感染到。係啊，正能量多啲，吸引到更加開心嘅嘢，正能量嘅嘢就會翻過嚟你嗰度。係啦，負面嘅就。同埋今日大家有冇發覺咧？我哋有少少唔同咗咧，就係話咧，我哋今日用咗另一個形式同大家見面嘅。咁咧可能有啲唔同嘅背景啊，或者唔同嘅地方啊，我哋會去到同大家一齊
即係令到你哋開心啲咯。係啊係啊，做多啲唔同嘅嘢。同埋咧就係有啲一樣嘢咧，對自己好啲，亦都有另一個範疇咧，就係咧，你將你自己嘅期望，管理嘅期望，唔好太 set 得太高。管理嘅期望，即係你嘅期望唔好太高。哦，例如咧？嗱，譬如啦，我哋你知啦 ，YouTube 咧，我哋都要靠大家嘅支持嘅。第一，我哋嘅訂閱咧要超過1000啦，跟住咧收聽嘅小時又要超過4000小時啦。我哋好需要大家支持嘅。其實呢個係我哋想做到嘅，但係亦都唔可能話一個禮拜就做到啦，係咪？我希望即係我諗大家經過大家嘅努力，可以幫我哋做到。明星之外，我諗都幾難做到。咁我哋將佢哋即係等於將我哋嘅期望降低少少，跟住咧就減少咗個失望嘅感覺。嗱，講真，我哋拍咗幾多集嘅片啦，裏邊咧其實咧我哋都每一次都睇下有幾人睇啊，都有少少個心理上都有啲唔開心，有啲唔好平衡，係啊，唔好平衡嘅。咁但係有一樣嘢就唔容易做嘅，係啊。咁但係調翻轉頭，我哋都繼續堅持啦，係咪？早幾集咪講緊堅持係最重要。其實我哋本身都係想將啲正能量、開心嘢分享俾大家，亦都想大家喺而家現今呢個社會裏邊咧，能夠再做得好啲。開心啲，等到整體嘅嘢咧都會開啲，都會開心啲嘅時候咧，咁我覺得呢個社會就會希望可以感染出去。咁所以咧，減少期望嘅定義咧，其實唔係減少對自己嘅要求嘅，而係咧你可能你要有啲嘢就係話啊，我哋其實自己都有啲限制，即係咧唔可能話一步登天嘅，都要逐步小步咁做啦。另外咧就有一樣嘢就係話，世界有好多變數噶嘛，好似我哋今日翻嚟拍黑雨喎，幾難先翻到去拍片啊，因為黑雨啊嘛。咁但係我哋都唔會放棄，我哋繼續努力。等於如果我哋預期可能即係 YouTube 嘅朋友少聽我哋，或者我哋真係未夠精彩而少人睇嘅，咁我哋都要知道有一樣嘢，我從而改善。我哋都會改善，所以你哋俾多啲意見係好緊要。最重要唔放棄喎，堅持咯。係啊，我哋繼續堅持。哇 YouTube 唔係應該講，我哋拍片咧，我都有心理準備咧，唔係一朝一夕㗎啦。咁所以咧，我哋就靈活啲變通下咯。咁我又可能開啲好。因為點解咧？我聽翻嚟就係話，你有時就會拍到啲片，就算嗰段片幾精彩都好啦。如果個台唔肯同我哋推出去咧，你哋根本就唔會知。係啊，所以你哋係唔知啊。其實你太靠大家。所以其實就好靠大家支持下啦、分享啦、訂閱啦，盡量令到呢個平台咧幫我哋推出去。係啊，所以咧其實我哋嘅期望係仍然有嘅，不過咧就係唔會俾自己咁大嘅壓力，係啦，令到我哋今日講錫自己嘛，係啊，我哋要對自己好啲，雖然係辛苦噶啦，但係我哋要對自己好啲咯。明白。咁啊亦都更加靈活啦，又更加舒服，拍得舒服，開開心心，大家都見到我哋冇乜壓力嘅情況底下，大家又開心，我哋開心。其實我覺得咁嘅情況底下拍片係最好嘅，舒服啲啊，即係唔好太多嘢諗。仲有一樣嘢咧，對自己好啲咧，最重要咧，亦都有一個 point 就係咧，你要接受自己已經做到好噶啦，只係可能唔需要最好噶嘛。咁唔需要最好，冇呢個世界冇嘢做到最好。嗱，呢樣有特別同你講噶，係，因為咧。即係有時候對住阿威哥咧有少少勞氣，我都要將我自己情緒咧去舒緩一下。精益求精啊！因為佢嗰個精益求精嗰個佢咧，有時都幾乞人憎。我都冇辦法㗎，你處女座係咁㗎，我知。你成日都係講處女座，但係原來你係咁樣，我都接受嘅。但係最重要咧，你要接受自己已經夠好，咁你壓力自然就會低啲㗎啦。都明嘅，明。咁你個人放鬆少少，咪對自己好啲咯。喺某個位開始調下咯。同埋咧，當你覺得足夠，你真係覺得自己喺呢一刻做得足夠，你先有機會再成長嘅。都明嘅，明。因為唔代表做到好好，你先可以成長噶嘛。只係今日我哋做嘅嘢好過尋日，咁你俾保留自己嘅生活嘅快樂同空間，咁啊會舒服好多咯。都明嘅，係咪？明唔明㗎？以前我做嗰啲，譬如話簡單啲講啦，我做嗰啲 poster 啊嘛嚇，即係可能我少少位咧，我都要重新要執一執。再精過，但係嗰個位係唔覺嘅，我知道。係啊，所以有時。但係嗰個位，因為喺個即係我哋啲創作者嚟講係喎，真係唔得喎，歪咗。但係其實你哋係唔覺㗎。所以咧，即係咁解。所以做人咧，我哋今日咧探討咗幾點啦，就係咧令到大家首先啦放低自己攰嗰種感覺啦，同埋一樣嘢就係話咧，一定要咧唔好介意人哋去在意你一啲嘢，最要自己覺得好過尋日啦，舒服嘅感覺。另外調節一下自己情緒啦，用身體去帶動你自己，例如笑多啲啦，講多啲正能量嘅嘢啦，令到個情緒可以平穩一啲。
你冇咁嬲怒又會開心啲。唔係，其實啲人都成日都咁講嘅，我聽過啲咁講就係話，就算你即係你一日又係咁過，第二日係咁過，你開心嘅感覺，唔開心嘅感覺，咁不如開心啲。不如跳隻開心舞啦，係嘛？跳隻開心舞。你哋使唔使跳隻舞俾大家睇？下次有機會啦。咁另外我哋仲有一樣嘢，管理一下我哋嘅期望啦，減少一啲嘅失望嘅機會啦。嗱，最重要係有進步嘅空間啦，令到自己去舒緩到嘅。再加埋咧，接受自己做到，係未夠好都唔緊要，做好咗今日先。咁令到自己有多啲嘅時間，多啲嘅思維空間去進步。咁所以咧，我哋今日咧同大家分享呢幾點咧，希望大家咧都可以明白啦，甚至乎可以幫到大家共勉啦。我哋都要學嘅呢幾方面。共勉，我哋今集就係講住呢度先喎。係啊，咁我哋下次咧就同大家其他嘅各部分點對自己好啲。下次再見。OK，拜拜。Hello， 大家好。如果喜歡我哋呢段片嘅話，就幫我撳個 like， 對我哋嚟講就係最大嘅支持啦。如果喜歡我哋美好人生研究所頻道嘅朋友，請你訂閱我哋，撳埋個鐘仔，咁下次出片嘅時候，你哋就會知道，同埋會通知你㗎喇。